我係嚟自香港電視台主持嘅羅仲恩 Debbie。咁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嚟到山東啦，亦都嚟到濰坊呢個地方咧，就去到非物質文化遺產館啊。咁咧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嘅藝術品啦。首先第一樣見到嘅咧就係風箏啊，風箏咧喺呢一度咧其實係一個風箏故鄉啦。咁佢會做好多手工藝嘅風箏啦，佢有立體嘅啦，有平面嘅啦，同埋咧佢哋會自己畫啲公仔喺上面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靚嘅藝術品啦。跟住就見到有剪紙啦，同埋有個泥塑公仔啦。嗰個泥老虎咧喺屋企可以發出呢個聲音咧，我都覺得好靚㗎。希望下次咧都可以再嚟呢度參觀啦。風箏故鄉，山海濰坊，歡迎你！風箏故鄉，山海濰坊，濰坊，你好。